我係麥玲玲。大年初五，大家都知道咧係財神生日，傳說係五路財神生日啊，八方來財嚇。做生意嘅朋友咧就特別中意咧拜財神嘅。咁喺呢個日子入邊，我哋祈福啦，祈求咧唔同嘅正財啊、偏財啊，各路嘅財神咧都嚟幫手喎。咁呢個時間咧可以當天拜或者去財神廟都係可以㗎。如果大家再想早少少，通常初四晚咧就會將屋企啲燈開晒，希望財神係入你屋企嘅。年初五除咗接五路財神之外咧，亦都有所謂嘅破五，即係話嚟到初五啦，我哋咧好多貢品、好多過年嘅嘢咧，有啲係可以撤走嘅咯噃。同埋呢日咧，大家咧都係話，即係要趕走啲窮氣啊，咁所以開始嗰啲抌啊、垃圾啊，又或者係掉一啲唔要嘅嘢啊，令到咧自己嘅運氣好啲，驅走晦氣嘅意思㗎。